答咗 Alan 先 ，Alan 聽好早就入咗問題，咁佢就問兩題問題啦。第一就係話美股八月份係咪會繼續由科技股帶動向上咧？佢話嗱佢有啲股份喺心目中嘅，譬如佢話抗通脹嘅，譬如聯合健康或者麥當勞咁樣。佢話仲可唔可以繼續持有咧？定係應該轉曬去科技股，例如係 Amazon 同埋 Google 咁樣咧？咁我覺得咧，其實你如果難得係有呢啲咁樣抗通脹性嘅股份，而且係優秀的抗通脹性股份咧，我覺得特別如果你本身係對於科技股唔係特別擅長。我覺得寧願咧，你係求穩就不求發財嘅角度咧，就應該係中長線長開或者半永續地 hold 嘅呢個咁啊，你一聽到半永續呢個字，你可以見到明示咗係對於呢啲股票嘅係相對欣賞之情啦。咁呢個所謂欣賞之情咧，都唔係盲欣賞嘅，好明顯係好有道理嘅呢個。因為其實我唔討論咁多啊嗰啲偉大基本面啦，我就係講下個股價嗰個角度。我哋就係話通脹啦，話打仗憂慮啦，台海問題啦，我哋日日如果要舉問題嘅話咧，可以係每五分鐘舉一個問題都得嘅，喺全球當今世上啱唔啱啊？但係咁多個千億萬個問題都好。人哋麥當勞到彎轉好有問題地就係乜嘢咧？佢一滴都唔跌嘅嚇，因為佢最近嗰個股價260几蚊咧，佢又係重臨翻前歷史高位咁滯啦。仲要人哋癲到咧，係俄羅斯所有嘅店俾人沒收曬咧，佢都可以咁樣嘅呢個。所以你可以見到個強悍性咧，就更加係冇得否定噶啦。事實上喺美國裏邊啊，係優秀嘅抗通脹股份，而家癲到咧個股價係接近或者甚至係去升穿歷史高位嘅傳統類嘅美國嘅龍頭股份咧嚇，其實係仲係佢有好多嘅依一個，你得閒 check 下你就知噶啦依個啊。咁所以我覺得咧就依類，好似聯合健康啊或者麥當勞依一啲你不如多試不如少一試咧，你就擺喺度，我煲姜咁樣，我長煲咁樣依一個，咁我覺得認真係可以考慮依個 point 咯。